所以我哋要感謝天父。一開頭咧祈禱嘅時候咧，就要多謝天父，多謝耶穌為咗更多人傳福音去禱告，紀念我哋我哋嚟到呢度，點解會派飯㗎？點解要傳福音俾你哋㗎？點解啊？要天父愛你啊！明唔明啊？你好大人物㗎，天父鍾愛你㗎，得唔得？知唔知點解我哋嚟到呢度啊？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天父愛你啊，得唔得？你哋明唔明啊？雖然坐咁遠喎，點解我哋嚟到呢度啊？因為天父愛你哋啊，得唔得？好，我哋祈禱第一樣嘢，多謝天父嘅愛，多謝天父，將榮耀歸返天父。好啦，第二樣嘢，我哋可唔可以為自己祈禱㗎？可唔可以啊？可以，得唔得啊？我唔算喎，天父啊，佢醫治我得唔得啊？哎呀，我隔離嗰個病咗啊，佢醫治佢得唔得啊？哎呀，天父啊，我咧後日即係去飲求天父咧幫助我開心心好好預備，得唔得天父啊，我坐咗喺呢度咁耐咧，聽到道好多啦，哇！我真係神嘅愛好多啊！佢幫助我都想服侍主，俾機會我，有冇要咩啊？想唔想幫手派飯啊？想啊！真係好啊！好，感謝主，想傳福音啊！想好感謝主有咁嘅心咧，主一定看顧你㗎，你又即刻可以傳福音㗎，係咪啊？你隔離嗰個你話俾你聽，耶穌愛你，呢個就係傳福音㗎啦。當時你哋講得咁細緻係咪啊？你話俾人聽，耶穌點樣愛你？係啦，本來我淨係咧諗住有個飯盒啫。點知嚟到呢度，見到啲人咧有耶穌嘅愛喎。唔係派飯咁簡單原來咧信耶穌先係最重要。要耶穌愛我得到耶穌之後，信咗耶穌之後，又識唱歌，又禱告，又喜樂，又可以幫助人。以前同人哋爭飯盒，而家我竟然可以送飯盒俾人喎！哇，生命咁樣改變喎！我以前咧好孤寒嘅，最好自己又叻有益處。而家我竟然可以識得幫助人喎！有多嘅物資我可以送俾人喎！點解會改變啊？因為耶穌愛我咯，係咪啊？呢個就禱告啦。好啦，經文裏邊又點教我哋祈禱咧？我讀一句，大家跟一句咯喎。好啦，多謝。我本聖經喺呢度，我攞出嚟啦。我就按照翻呢句。好，我讀一句，大家跟一句好啊。耶穌在一個地方禱告。冇聲音嘅，一齊讀啊！一、二、三，耶穌在一個地方禱告。禱告完了，有個門徒對他說：求主教導我們禱告。我哋一跳到第五節啦。耶穌又說：你們中間誰有一個朋友，半夜到他那裏去，說朋友請借給我3個餅。
因為我有一個朋友行路，因為我有一個朋友行路，來到我這裏，來到我這裏，我沒有什麼給他擺上，我沒有什麼給他擺上。那人在裏面回答說，那人在裏面回答說，不要攪擾我，不要攪擾我，門已經關閉，門已經關閉，孩子們也同我在床上了，孩子們也同我在床上了，我不能起來給你，我不能起來給你，我告訴你們，我告訴你們，雖不因他是朋友起來給他，雖不因他是朋友起來給他，但因他情詞迫切地直求，但因他情詞迫切地直求，就必起來照他所需用的給他。